Hello，大家歡迎翻到嚟 Jax 嘅 channel。咁今集咧想同大家講點樣可以連結到你嘅高我啦。咁如果大家咧有聽過高我呢個 term 咧，亦都叫做 higher self 啦。佢嘅意思就係一個比較高版本嘅你。簡單去解釋嘅話啦，咁另外咧仲有分咧，我哋叫小我啦。咁小我咧同高我嘅分別咧，雖然佢哋都係你自己嚟嘅，但係咧小我咧就係由恐懼去主導啦，而高我係由愛去主導嘅。咁所以咧，我哋傾向咧都會係希望朝向同高我溝通啦，而慢慢去遠離小我嘅。而呢一個咧就需要到咧一啲工具啦，亦都係自己收集點樣去更好同你嘅高我溝通。咁呢度咧想同大家分享3個工具嘅，係我自己有用過啦，亦都覺得幾好嘅。咁咧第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 Daily Oracle 啦。Daily Oracle 呢本書咧係入邊咧有大約1000句子到啦。咁咧佢嘅用法十分之簡單。當你咧內心有疑問嘅時候咧，就將佢擺你嘅心口啦，諗住你條問題，然之後咧深呼吸3下。咁當你咧再開嘅時候咧，當佢俾你嗰個，你見到佢俾你嗰個答案咧，就係嗰個答案啦。咁當然啦，你都會可能有疑問就係，咁到底佢係咪真係答緊我嘢咧？咁呢個就要咧去你自己去相信啦。因為咧佢本身咧後面就寫話咧，每一日咧建議只可以最多問一條問題啦，保證佢嘅答案係準確嘅。但我有陣時咧都會可能問好多條問題啦。而我本身一開始咧未識用嘅時候，我都覺得好似唔係好準。但係到後期嘅時候咧，我去問一啲問題咧，佢都答得真係好準確啦。我最記得咧就係我最近咧去辭職嘅時候咧，我帶住好多嘅恐懼啦。咁我遲遲都 send 唔到話要辭職嘅嗰個 message 啦。咁直到咧我拎起本 Daily Oracle 問佢話點算嘅時候咧，佢俾我嗰個答案就係話：If you are overly attached to how things are, the constant nature of change is torture。咁我就 send 咗個 message 啦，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去連接你自己高我啦，等佢會俾一啲最適合你嘅建議俾你聽。好，第二個呢就係呢一個 Power vs Force 心靈力量啦。咁呢一本書呢，主要都係講呢一個教授啦，叫Dr. David Hawkins 啦，用咗超過20年嘅時間咧，就專門係研究一樣嘢叫做肌肉測試啦，或者 muscle test 咧，到底係咪真係可以驗證到所有嘢嘅真偽嘅？咁當然啦，佢成日呢本書嘅意思就係得㗎啦，呢一個嘅肌肉測試。咁咧肌肉測試到底係咩一回事咧？咁通常咧係2個人做測試嘅，因為我而家只有自己一個，所以我就用自己嚟做示範啦。咁佢係咁樣嘅，首先咧一個人咧伸出一隻手啦，另一個咧伸出另一隻咧喺佢前掌前臂嘅前端位置嗰度啦，咁樣可能擺2隻手指啊，或者擺成個手掌啊，都冇所謂啦。咁跟住然後咧就講一句陳述句，而嗰陳述句咧得出嘅答案只可以係或者唔係嘅啫。Yes or no。咁我嚟講個例子啦。Jacqueline 係個女仔，跟住咧講完之後咧，咁伸出嚟嘅呢隻手咧就要向上啦，去對抗啦。跟住然後另一隻咧就要撳落去咯喎。咁我哋嚟再試一次啦。Jacqueline 係個女仔，對抗。咁我而家其實已經做咗嘅。咁你見到我隻手咧就定咗喺度喎，落唔到去啦。原因咧就係因為咧 muscle test 嘅理論就係講，如果呢樣嘢咧係啱嘅話咧，隻手嘅肌肉咧會即刻咧硬咗喺度嘅，咁所以咧就撳唔到落去啦，代表呢件事係真確。咁我哋講一個一定知係唔啱嘅嘢啦。Jacqueline 係一個男仔，對抗啦。咁跟住咧就撳咗落去啦。咁我咧全程係真係冇特登去控制我嘅肌肉啦。當你咧去確切試過肌肉測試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嗰個感覺到底係點樣嘅。我好難喺呢度同大家解釋啦，亦都係當初咧，我亦都係好唔知自己做得啱唔啱啊，定係呢件事到底係做唔做到？不過咧，我認識 muscle test 咧已經大約有幾個月啦，而我嘅經驗話俾大家聽咧係都好準確嘅。當然啦，咁喺呢一度咧有少少嘅提醒要話翻俾大家聽啦。第一樣嘢咧就係、當你咧狀態唔好嘅時候，可能會做唔到嘅。咁就係我咧通常問所有問題之前咧，我都一定會就係問啱先嗰2條問題。Jacqueline 係一個女仔 ，Jacqueline 係個男仔。咁如果我問2條都一定喺度，或者2條都係跌落去咧，咁就即係話我已經嗰個狀態係做唔到，咁就唔好再問後邊嘅問題啦。第二樣嘢要提醒大家嘅就係、哇咁。
muscle test 真係得喎，咁佢無所不知，我可唔可以問之後嘅嘢啊？例如講話之後六合彩開咩 number 啊？我會唔會之後同呢個人可以共諧連理呢？定係發生啲乜事呢？咁我之前咧都有犯過呢個錯誤嘅，因為實在係太好用啦嘛，咁咪問未來嘅嘢咯。咁但係呢，結果呢，得出嚟呢，嗰陣時得出關於未來嘅事情嘅答案呢，到而家呢都係唔準確嘅。咁亦都令到我失望咗一陣啦。但係嗰陣時咧，亦都有幸有個朋友提醒我話，係咪我哋唔應該問未來嘅事呢？因為未來係應該我哋係未知嘅嘛，呢一個係我哋嘅一個發展嘅情況啦，根本係我哋唔應該事先知道嘅。咁跟住我再從而咧就即刻揭翻書去睇啦，跟住我發現佢入邊有一頁真係講話咧。muscle test 係唔測未來嘅，咁所以大家為咗保障翻自己啦，咁我建議大家真係都唔好問關於未來嘅嘢。咁到底啦，muscle test 可以用嚟問咩呢？佢可以問呢以前已經發生過嘅事啦，例如我哋可以講話係前世啦，亦都可以係問一啲現在嘅狀態嘅事情嘅。咩叫現在狀態呢？例如舉一個例子啊，你有一份工，你唔知應唔應該轉工去嗰一邊啦，咁問 muscle test 咧就唔好問我會唔會轉工去另外嗰邊，即係另外嗰間公司，係應該問我適唔適合喺新公司度返工啊？咁你問適唔適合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就對準緊你嘅 higher self， 你高我啦，咁佢就話俾你聽你適唔適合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巧妙嘅方式，亦都大家記得緊記去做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分享咧最後呢條片度最後同大家分享點樣連接高我嘅方式。第三個方式咧就係拎翻本書先，就係Akashic Record 啦，就係阿卡西記錄啊。咁咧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啦，接觸新生命嘅朋友，阿卡西記錄咧就係個意思係記錄咗每一個靈魂經歷過嘅事情嘅一個檔案庫啦。如果我哋形容話，我哋平時去揾書籍咧，係去公共圖書館嘅話咧，Akashic Record 咧保留嘅就係每一個靈魂嘅資料啦。咁入邊咧嘅資料都幾豐富喎，係包括佢嘅一念一言一行㗎，都我覺得就幾 amazing 嘅。咁咧，我啱啱先接咗 Akashic Record 啦，我咧係仲未識得點樣去真係解讀嘅，但係佢入邊咧呢本書入邊咧有講開啟嘅祈禱文啦，教你點樣去自己讀完之後就可以讀阿卡西記錄啦，亦都包括有一啲療愈祖先啊、療愈前世嘅章節啊，都十分建議大家去買呢本書去讀啦。而我自己嘅經驗呢，就係因為我未識真係點樣解讀啦，所以我揾咗一個朋友咧，佢有讀過 course 啦，佢係一個阿卡西記錄嘅解讀師嚟嘅，咁我就咧委託佢幫我咧去發出一啲問題去收到建議啦。而呢一封信咧就係我個朋友幫我進入阿卡西記錄，問完啲問題得到嘅回覆咧，佢就幫我寫咗出嚟啦。咁咧我自己個人咧其實都幾震驚嘅，咁啊因為我問咗好多問題啦，所以呢度有好多版啦，係啦，呢度有好多版啦。咁我記得我咧收到嗰一日咧，震驚個位係其實佢入邊有好多都係一啲景象啊、畫面啊、意境啊咁樣嘅東西嚟嘅。但係咧我震驚其實有兩個位置啦。第一個就係佢第一句話：你好嘛，好高興今次你主動嚟揾我啊！我相信你已經開始察覺到我嘅存在，期待下一次同你親身接觸，相信一定會擦出不少火花。My God！ 因為我又知係邊個朋友寫出嚟，但係我又知佢寫緊嘅嘢咧，就唔係佢嘅意念嚟嘅，係我嘅高我，所以我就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另外一個位置咧就係因為咧我咧就成日都會經歷質疑自己嘅階段啦。咁我就問咗一條問題話：喺工作上我應該點樣面對其他人對自己嘅評價咧？因為有陣時咧收到好嘅當然係好啦，但有陣時可能係話俾你聽點樣做得更加好，或者係一啲叫做比較令自己有挫敗感嘅 comment 啦，咁唔知點算？咁佢入邊呢個就寫啦，有時未必係你做得唔好，只係每個人看待呢個世界方式都唔同，過到自己嘅 QC 咁咪得咯。你想做一個真正嘅 Jack Jack， 定係做一個迎合其他人嘅 Jack Lau？我記得我咧見到呢句嘅時候真係好震驚，因為咧我幫我解讀嘅呢個朋友咧，佢真係唔知道我昵稱叫 Jack Jack 嘅。
嗰陣時咧，我同佢上同一個 course 咧，佢只係知道我叫 Jacqueline 嘅啫，佢冇聽過人哋叫我做 Jack 啦，所以係啦，有啲震驚啦。咁我都幾肯定呢一個係其實係自己同緊自己講嘢嘅。咁嚟緊我都有報到 Akashic Record 嘅 course 啦，如果到時咧有新嘅資訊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呢條片咧就同大家簡介咗3個去同自己高我聯繫嘅方式啦。咁我知道咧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方法嘅。咁大家如果知道嘅話，亦都可以隨便 comment 討論，或者我哋再詳細傾啦。咁咧呢個就係我個人簡短嘅分享啦。呢3個都係我用過覺得好好嘅方式嚟嘅，係啦。咁咧多謝大家睇呢一個 series 啦。我哋咧就之後嘅片再見大家。